안 풀리거나 술을 많이 먹거나 일을 많이 해가지고서 몸이 무거울 때 이걸 먹으면 씻어지지 않아요. 근데 이거는 지금 중국어, 일본어, 영어, 한국어 4개 번역이 돼서 지금 전 세계를 다 하고 있는 Hello，大家好啊，阿 Ken 啊，哇！我嚟咗邊度咧？藥嘅醫院，韓國嗰啲比較保育嗰啲地方啦，係 classroom 啦，係啦。咁我一身皇帝嘅裝扮，當然都係要俾大家睇下啦。呢度應該係一個係啦，韓國藥嘅一個博物館嚟㗎，係啊，我哋喺個博物館度做緊場直播啊，係啊。咁啊，既然喺個博物館做直播咧，咁當然我哋都係買緊韓國嘅保健產品去做呢方面嘅嘢啦。嗱，咁啊，點解要着到咁嘅衫咧？其實我諗即係院長啊，韓國院長都可能有偷聽到我成日都講嘅情緒價值係啦。因為其實買藥嘅嘢咧，真係好難咧喺直播裏面 sell 到啲觀眾。因為其實買藥咧，其實最好嘅就係 before after， 即係直情係請一個客人見證咧，食完你嗰隻降血糖藥。自己俾你睇下個指標，之前指標係幾多？呢啲咧慣常嘅用法咧喺直播度都仲係 work 係啦。咁如果你冇呢啲咁嘅做法，可以點做咧？唯有喺場景嗰邊搭救咯。你諗下場景幾靚係啊，即係一個咁樣嘅古蹟文物嘅地方去做。咁同埋都有埋院長啦，係啦，院長頭先都同我哋一齊即係做咗場咁樣嘅韓劇大龍鳳出嚟啦 ，sell 啲產品啦。咁係好啲嘅，即係成個場景啦、人物造型啦，都達到成個情景就講緊你嘅藥係一個即係皇帝以前韓國皇帝都食嘅藥，咁啊所以帶翻俾你哋嘅普通 fans 去買到呢啲咁嘅藥咧，亦都可以係得到呢啲漢方嘅保證啦。咁各樣性都係想訴諸權威，話翻俾人哋聽，即係其實你係要點解要揀選我哋呢隻產品，令到你嗰隻嘢好賣。嗱，確實係嘅，做直播咧都有佢自己缺陷啊。好處就當然係直播咧，唔使廣告層面都可以好大流量啦。但係正如我成日都所講，引流係第一步嘅啫。點樣令到引流，令到佢喺網上成交？呢個第二步先緊要啊嘛，係咪先？你引咗100個人，原來佢哋係冇人肯成交嘅，同我引流咗10個人，有9個人去成交嘅，你聽唔聽出個分別喺邊度？咁當然你都會揀後者啦。所以其實引流唔係最重要啊，係成交先係最重要啊。咁今場咧，其實如果我哋平平無奇，冇呢啲咁嘅裝扮，唔會喺呢個場景度做咧，我相信個成交都爭好遠。好在我哋都係有呢方面可以配合，可以做到呢方面嘅嘢嘅。咁牌商嘅老闆啦，自己都好想靠直播點樣去做啦。哇！你係咪諗緊究竟係咪要做一場咁嘅大龍鳳啊？要扮晒秦始皇啊？要揾翻個地方去 sell 你自己嘅產品咧？其實可以唔使嘅，始終直播咧係一個引流最好嘅地方。但係太多老闆都唔識得點樣係用你嘅引流變成成交，即係簡單嚟講，100個人你想係有10個人成交，定係100個人有90個人成交咧？咁當然好多人都想後者啦。呢方面嘅技巧咧，我都可以累積到差唔多已經去到700幾場直播咧，話到俾你聽點樣可以幫到你個品牌去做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喺留言話俾我聽，咁我會係親自去了解下你個品牌適唔適合做直播，好唔好？希望下條片再見，拜拜。